咁多嘢可以同一部分去嘅咧，咁梗系最好最好啦。用说话，我哋今日又好高兴请到黎明同我哋倾下偈喎。由1990年开始，黎明由新人歌手发展成依家歌坛上炙手可热嘅红人。喺佢成功嘅背后，亦都引起各方对佢嘅谈论。究竟大家对黎明嘅真正认识有几多呢？我一切也松动，其实早已有啲。麦收埋喺度，你听唔听到？你最先进，你咁样大嘢先啦。我觉得原来黎明有两种睇法嘅，男人睇咧就好有性格。幾有型嘅，拍拍啲醜咁，咁又唔錯。但女人睇原來好靚靚仔嘅咁講。其實我相信有部分人都知道我黎明係喺北京出世嘅啦。咁其實話你知啊，我仲有一個細佬喎。不過嗰陣時喺北京咧，就每家每户只限生一個仔女，咁所以我媽咪被逼放棄啦。仲有一次，我爭啲冇命添。咁話説咧，我歲幾嗰陣時喺北京沖涼嗰陣時咧，夜晚黑啊，通常都爹哋媽咪幫你沖噶啦，因為細嗰陣時唔識沖啊嘛，邊度識沖啫係咪？咁啊。用嗰啲係用煤炭嘅，用火燒啊，咁所以喺室內沖嘅，因為冬天出邊太凍啦嘛。咁啊，而且每個屋企咧都冇沖涼房或者浴缸或者住廁所都冇噶，都要用公家嘅。咁啊沖啊，咁啊發覺我即係又沖得好精神嘅時候，突然之間沖下就冇曬感覺啦。咁啊，我老母話做乜事啦？咁 enjoy 咁沖下就會瞓著覺咧咁，跟住再拍下又冇反應，再大力啲又冇反應，再拍下頭又冇反應。咁知死啦！原來中咗煤氣毒，咁啊知道，哎呀慘啦，一定係暈咗啦！咁啊即刻捉我出去圍條毛巾啊，咁啊攞出窗口度伸個頭出去啊，開曬窗啊，咁啊涼下，咁好在醒翻。咁如果唔係咧，你而家都見唔到我啦。相识非偶然，茫茫人海里，谁知道某日你或许会弃我而别去，总想永远地爱着你，弥补彼此心中距离，习惯了每晚要吻过你再去安睡，心里此刻却吻别你，人海里悄悄然离别我，可知道我为你难过，情不必解释太多，与你爱过永远感激心里，如爱意尽记取，盼再与你抱紧每段承诺，在追。今夜你会不会来？你的爱还在不在？假使失去你，谁要未来？谁愿放心离开？今夜你会不会来？你的爱还在不在？只想拥有你，同到未来，陪伴着我。习惯了每晚要吻过你再去安睡，当天的那段誓言长留心里，此刻却吻别你，人海里悄悄然离别我，可知道我为你难过，情不必解释太多，与你爱过永远感激心里，如爱意尽记取，盼再与你抱紧每段承诺，一起再追。今夜你会不会来？你的爱还在不在？假使失去你，谁要未来？谁愿放心离开？今夜
中有你，同到未来陪伴着我。假使失去你，谁要未来，谁愿放心离开。我四五岁嗰年，爸爸咧就申请我同妈妈从北京来香港，于是乎就可以读我自己第一间小学啦，就叫做便以利小学。听讲话而家拆咗啦，咁第二间中学叫做瑞华英文书院。嗰阵时我有个梦想嘅，就希望大个咗之后咧，能够做一个警察，几有型啊！可能太小了，咁到十四五岁嗰时咧，老豆咧就将我送咗英国读书咯喎。咁到间寄宿学校，第一日入到学校里边，仲要俾人罚抄，仲系一个中国仔添。我问佢点解，佢话你离开你自己睡房冇熄灯，所以我要罚你抄啊。谂起啊，都激气。而且我哋校规好严噶。譬如話食飯嘅時候要好靜啦，唔可以出聲啦，要好似紳士咁啦，咁同埋食嘢食得好快喎，即係呢啲係我哋自己習慣。點解？因為只係好少嘅飯咧，就俾呢一個人食嘅，咁所以你食快啲先可以食到第二份嘅。咁而且你食唔到冇計㗎啦，唯有挨餓，因為你唔可以出街買嘢食㗎嘛，唔可能放你出去嘅。咁同埋咁學校好怪嘅規矩就係話，一個禮拜只可以俾兩次你沖涼，而兩次嘅時間每次都係五分鐘，五分鐘包咩咧？包就話除衫啦、著衫啦、抹身啦，即係五分鐘之內一定要搞掂，你搞唔掂就係咁先噶啦。咁啊，仲有曳親就要揾個波鞋咧，就除條褲，打劈劈打到你腫，而且温書嘅時候唔可以講，一講嘢就打噶啦。咁啊，仲有一個好怪嘅習慣就係學校規定。同學們咧睡覺嘅時候一定唔可以著內褲嘅，因為佢話阻礙你發育喎。你著身內褲就要打落，又要打嘅。咁喺英國幾年時間咧，我相信俾我學習到一啲嘢啦，就叫做求生同埋處世嘅經驗啦。嗰陣時英國讀完書翻香港咧，就喺呢個地鐵站度，咁咧撞到一個黃華琪先生嘅製片，咁啊同我講，佢話你有冇興趣拍電影啊？去客串下。咁我話好啦，放暑假啊嘛，咁啊翻嚟香港玩下咯。咁去咗試鏡，咁啊拍成咗啦。入邊有邊個咧？有林俊賢同我拍檔啦，就有周海媚啦做主角啦，李嘉誠做主角啦。咁我自己戲份好少喎，不如咁啊，我俾張相你睇下，睇下你揾唔揾到邊個係黎明啊嗱？點啊？揾唔揾到邊個係我咧？用圈圈住嗰個就係我啦。哎呀，露兩點唔睇得二級噶嘛。咁啊，跟住拍我願意啦。咁呢一部電影裏邊我有份參與啦。但係知唔知我報酬幾多？就係兩箱檸檬茶啦，係得一個鏡頭啫，因為客串，咁而且拍咗成六七個鐘啊，你睇下。喂呀！喂，睇唔到你係咪快過頭咧？不如咁啊，我播一次慢鏡俾你睇下咧。點啊？都係懵懵地咧，不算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參加一套電影做美男子嘅演出，咁啊戲份多咗少少啦。咁慢慢慢慢咁，自己就對電影嘅興趣慢慢濃厚咗啦。Hi， 阿 May。Johnny， 喂，你几时翻嚟噶？啱啱落机啫嘛。吓，翻嚟香港都唔通知我一声。阿爱，你信我啊，接受我啊，祝福我啊，赐我幸福，同埋一定要帮我啊。Thank you.
跌再验证。人生似为情，究竟应不应？遇到心所爱，如何有冷静？如果已共鸣，何用太无情？梦好多曲折，似醒心不醒。就算风已静，言爱不要停，痛苦只因不必要的反省。让我拥抱着，言爱不要停，沉默最爱，不必怕任性。换你一世情，始终都等到一串好光景。愿你可快乐，像我痴情，沉默最爱，不必怕任性。就算风已静，热爱不要停，谁是最爱，不必再验证。